聽上海嗰邊嘅大廚講，呢一隻本幫菜嘅紅燒肉調味料好正宗喎。我哋今日試下佢係咪真係咁正宗先。跟我過嚟啊！我哋買翻嚟嘅五花肉先洗一洗佢。其實我唔知洗嚟做乜，循例洗下啦。滿足觀眾需求，心理需求。洗滌心靈。太大條嘅咧就一開二，中間切開佢。凍水飛水嘅，放幾塊薑就得啦。一整條飛水同埋切開飛水有咩區別啊？咁佢飛完水之後咧，咁佢該收縮嘅就會收縮咗啦。咁樣你再切棋子形或者方塊嘅話，佢就唔會一路炆嘅時候會走樣。滾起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啲泡嘅，咁就要撇開佢啦。係咪飛水要飛到成嚿肉都熟晒㗎？係啊，要飛到成嚿肉都熟晒，飛透咯。咁嗰啲血水先會出晒嚟啊嘛。如果唔係你一路炆嘅時候，仲會出泡就好核突嘅。哦，個汁就唔靚，而且仲會有啲豬氣味咯。飛好晒水啦，全部熟晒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倒咗啲水佢，再揾啲乾淨嘅水再沖一沖佢，將面頭黐住嘅嗰啲浮沫都一齊沖走。我哋就切正方形嘅，飛水一定要中間飛透嘅，要熟晒為止。燒熱個鑊，我哋俾啲油啦，潤下個鑊。多得滯你可以輕輕倒咗佢嘅，潤咗佢就得啦。跟住將肥豬肉放落去，炒香咗佢先，放咗落去唔使咁快喐。有得10零20秒啦，你先再去撩佢，咁佢就唔會黐底啦。如果你唔炒下佢咧，佢係唔會香嘅。使唔使炒到出晒油咧？咁啊冇必要嘅，香就得，即係有啲咁樣金黃色就得啦。哦，你就咁炒到香噴噴㗎，引咗幾多人嚟啊？你睇下你。我都唔想，如果係黑豬嘅話，仲香啊！嗱，打開入邊有5小包嘅，一包就放1斤嘅肉，咁我哋呢度就2包得啦。千祈唔好直接放水放醬啊！放咗醬之後咧，要炒一炒，將嗰啲醬嘅香味都要吹一出。哦，醬香嘅味道。係啦，同埋咧，你先放咗醬，咁嗰個水就好準啦，可以放得。嗱，等嗰啲醬煮一煮佢。咁係大火定係細火煮啊？中高火咯，只要嗰啲醬唔燶，你搞得切就得啦。嗱，啲醬嘅香味出咗嚟啦，跟住我哋放啤酒。唔係放飲死晒好朋友啊？唔係，呢啲放啤酒佢會更加鬆化啦，嗰啲肉。哦。更加軟化落嚟。咁而家嘅水係爭少少嘅，咁我哋就可以補啲滾水，再補啲咁多滾水得噶啦。咁樣樣，啱啱浸到去嗰啲肉度就 OK 啦。咁我將你喺個鑊度放落個煲度，大火滾起5分鐘之後，擰細火55分鐘，即係頭尾係1個鐘嘅喺呢度焗煮。仲有就係要吸蓋嘅，咁個蓋咧唔好吸實喎，隻蓋呢度就要露少少辣，等啲水氣可以走得到。咁樣你煮好咗之後，嗰個汁自不然會收夠啦。55分鐘，1個鐘過咗佢啦。如果佢個汁咧唔係好似咁樣樣，佢會仲稀啲嘅咧，咁你就擰大個火，一路收到佢依家咁嘅狀態就 OK 啦。我睇見啲肥騰騰就知道好食啊！紅燒肉一定係肥騰騰。開飯！哇！呢啲嘢真係要肥騰騰先好食嘅，肥而不漏就講呢啲啦。超級簡單，有啤酒有汁就可以整得到啦。記得返屋企試下啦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